禮物喎。買人黐線，聖誕老人有病啊！買咁多禮物，你都有個俾你。黐線，邊人派咁多俾你㗎？聖誕老人真係大水超。哇！仲有啊！真係癲癲地啊！哇！哇！唔得啊！我寫封投 email 訴係哇！啊！我寫封肯定係啊！寫封 email 叫唔好買咁多啊！癲癲地啊！仲有啊！好啦，呢包肯定係㗎，我好信，我好相信嗰包係拆咗呢盒先啦。聖誕帽仲有啊！朱古力食㗎，好嘢！哇！得閒你有朱古力食啦。如果啲聖誕老人要打劫啊，我知啊！好大盒！哇！聖誕老人發達啦，唔知你打劫啊！咩嚟㗎？變魔術。哇！聖誕老人下年要買六合彩啊！咦唔係邊有咁多錢買啊？唉，冇命啊！嗱，我哋越拆越細盒咯。唉，聖誕老人要找卡數我諗住。啊！呢四千銀啊！雙子公主。咩嚟㗎？咩話？蜘蛛仔啊！哎呀，聖誕老人求下你啊，唔好搞我啊！立體砌圖哇！啊！佢知你想要嘅，哎呀成都鎖匙扣嚟㗎喎，好似。係咩？嗯。哇！點知一包兩包添喎？哇！兩包添啊！仲可以拆喎！冇命啊！哇！你好啦，咁多禮物。太貴啊！聖誕老人癲咗。咁你要講咩啊？有冇啊？多謝聖誕老人。唔該。呢份爸爸嘅喎，呢份爸爸嘅，嗰份媽咪嘅。不如拆媽咪嗰份先啦。係嗰份我諗都唔開㗎。佢份輕啲係嘛？你份好重啊！呢啲攞到咁嘅。咩嚟㗎？芭比啊！哇！有公仔送喎。啊！爸爸知你中意芭比啊！啊！咁夠力力㗎。哇！好大盒嘅睇影唔到啊喂！哇！好大盒啊！好啦，繼續啦，繼續。又製造好多錢。係啊，好夠份量㗎啦！你大個女啊嘛，啲禮物要夠份量。咩嚟㗎？咩啊？哇！哇！咩嚟㗎？顯微鏡。哇！真係堅喎。呢個好勁㗎，呢個900X㗎，乜都睇到㗎。哇！咁啊，你最中意邊份啊？兩份都好中意。兩份唔同玩法㗎嗬，係啊所以兩份都好中意係嘛？哇！好靚喎張床，哇！好靚啊啲被鋪，仲有浴室，哇！有條樓梯。睇到啦！睇咩啊女？顯微鏡啊！顯微鏡啊！哇！你過嚟睇下咪知咯。睇到啲咩啊？買隻教啲先。啊！好多配件喎，睇下。嗱，有藥水㗎，小心唔好哇！藥水㗎。哇！仲有個盒鋪好靚喎。唔咧，要較高低，係啊。較低少少。我有睇啊！聖誕快樂啦！啊，呢個點？